其實最辛苦都係你係嘛？係。點解唔係咧？情人節都仲要煮大餐。係。睇下你試咗啲咩先。好咧！哇，咩嚟㗎？好燶嘅牛扒。點可以酸埋啲咧？呢個？酸嘅。哦，得嘅，可以酸埋啲。哇，好似啲唔知點講。好白。好白咯，點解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牛扒唔一樣？喂，啱啱整落去啫咩？跟住佢又變黑，係咪啊？係啊，變黑變銀啊！然之後咧？然之後啱唔落嘅嚟，我哋揼出嚟。仲有兩塊味，咦啊！睇下我哋煮咗啲咩食先。噔噔噔噔，有羅宋湯。我煲嘅。仲有雞蛋，佢最中意，佢最拿手嘅雞蛋。金針菇。整嗰啲咧蒜肉，喺呢個嗰啲叫咩？洋葱。跟住呢度仲有啊，好咯，粉，粉好，拜拜。